去日本旅行最煩就係揀酒店，有時啲熱門城市星期六日嘅酒店又貴到飛起，最怕就住到啲又貴又伏嘅。今次就帶大家睇下3間喺大阪同埋京都感覺唔錯嘅酒店。第一間位於大阪定屋橋京阪酒店，我哋住呢間京阪啊，定屋橋啊。雖然佢叫定屋橋，但實際離個車站個月台都幾遠，反而佢比較接近北濱站，而北濱站去京都呢係超級方便嘅，可以坐京阪電車同埋阪急電鐵。佢呢度用自助機 check out 嘅，呢度仲有一個漫畫書俾你借嚟睇嘅休息室。喂，你個唔使驚個行李過磅啊，有得稱嘅呢度。不過有日用品攞，茶葉。咖啡飲嘅呢度，仲有 welcome drink 啊！哇，好多款嘢飲嘅其實，不過3點到8點有阿沙怡啊，有檸檬糖啊，500 yen 啊，洗一次衫，洗2個鐘頭啊，洗衫原來呢度真係。而家我嚟做個 room tour 啊！一入嚟就有笪地方掛衫咯，晾衫板、燙衫板。呢邊有一塊全身鏡，廁所就 OK 嘅，方便嘅，有個免治馬桶，有浴缸，同埋佢啲沐浴液都幾好用嘅。一入嚟就一張大床咯，枕頭就麻麻地啦，好瞓啦。張床就好瞓嘅，有張細嘅枱食嘢咯，電視機，有個空氣清新機，不過真係細咯，最多俾你開到一個28吋篋，一張寫字枱，有個雪櫃仔，呢邊就熱水壺杯，同埋呢間房係有窗嘅，出邊個景開揚嘅。呢間房好住嘅，不過就細咗少少，同埋都 CP 值高嘅。而家禮拜六、禮拜日住呢，都係600幾蚊1晚啫，唔係好貴，同埋地點就麻麻地嘅，喺定屋橋。個 room tour 就嚟到呢度啦。第二間係4條河原町溫泉空庭 Tourist 京都。得啦。間酒店㗎，我哋住呢間咋，我哋唔係住呢間啊，呢間好貴啊，3000幾蚊1晚㗎。一個 double。係啊。呢間酒店交通同位置都非常方便，附近嘅景點有清水寺、八坂神社、花見小路、咖啡機、汽水機，仲有雪條。汽水機我中意飲呢隻喎，呢隻好飲。嚟，我哋而家去我哋間房啦。首先入到嚟我哋間房，一打開呢道門就有我哋間睡房。呢個就係廁所，有免治馬桶啦，又有淋浴間。呢個就係洗手台。
跟住呢度有個衣櫃，呢度就有第張大床，梳化，有一部好大嘅電視機，茶壺、水煲，跟住呢度有兩套睡衣，呢個櫃桶，呢個櫃桶呢，就有兩套去浸溫泉嘅浴衣，仲有一個雪櫃。雪櫃有兩支水，仲有一個空氣清新機。呢度就有啲插座同埋 UBS 叉電。張床好舒服喎、呢間房係嗰個和式風，出邊窗就冇景㗎啦。因為我哋住3樓冇景嘅，呢兩隻窗可以拉埋嘅紙窗。成間房嚟講算 OK 啦，又唔係好大，亦都唔係好細。呢間酒店有浸溫泉嘅，一陣間我哋去浸溫泉。佢兩個男女大浴場會喺唔同嘅時間互換。而佢半露天嘅溫泉呢，賣點就係可以睇到鴨川同埋遠望到清水寺。而家嚟呢度飲 welcome drink， 有冇靚位啊？哇！呢間酒店天台酒吧個景真係好靚。浸住腳啊！我哋睇住鴨川啊！1、2、3，飲啤酒啊！對住個靚景，正。而第3間係京都4條淨鐵酒店，酒店附近有烏丸地鐵站、4條大公站，可以乘坐南山電車直接到達南山。呢個就係大堂 check in， 而家自助 check in 機。哇！呢個景都好靚㗎喎，有啲京都嗰啲庭園風，房間攞嗰啲，呢度有浸浴包攞㗎，有4種味啊，同埋啲 cream 啊、毛巾、鬚刨，橡筋、牙刷。呢度仲有一部機有 welcome drink， 有自動販賣機。微波爐，有部冰機，係喎。不過呢度又係得2部洗衣機，咁多人住得2部洗衣機，真係慘。呢度食早餐嘅地方，而家冇開。我哋住呢間京都淨鐵啊，唔記得咗叫咩名。而家嚟做個 room tour 呢間房。呢個位就擺篋，可以擺到2個篋，但係開唔到2個篋。有個隱形衣櫃，一入嚟呢度有個全身鏡，洗手間喺呢度，一個免治馬桶，有個浴缸，都算大嘅，企理嘅呢度，有2張雙人，有2張單人床。
呢部電視機有個空氣清新機，有張梳化呢度。UBS 都有2個，插頭有1個，呢邊都有2個插頭叉電。呢部有部雪櫃，有2支水。整體呢間房都 OK 嘅，都 OK 大嘅。係啦，就係咁簡單啦。好，係咁多。最後啦，帶大家行下錦市場究竟有啲咩行。如果覺得呢條片有用，就俾一個 like 我啦，同埋可以分享俾你朋友睇。